好，咁歡迎大家嚟到馬仔講馬頻道。咁我開個新 channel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咁咧，我今日會分析聽日3月19號跑馬地草地嘅9場賽事咧。咁咧，我會喺其中揀2場出嚟分析，而其中一場，上集我哋就會講聽日嘅第一場5班1650米賽事。咁咧，今次會用到草地 B 賽道。咁我哋就睇下12匹馬佢哋嘅狀況，睇下我會推介邊隻。咁首先1號嘅風雲，今次就由希威森策騎。咁咧，風雲咧就係降巴馬嚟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睇翻風雲上一仗嘅成績咧，都係第8名，而係孭119磅。今次降班落嚟孭134、135磅。咁見隻馬之前都冇孭過咁重磅，咁所以我哋可以放低呢隻馬先。我哋睇下2號完美演繹。咁咧係由巴度去策騎，巴度配沈集成，孭134磅，唞咗14日，跟住1081磅數。咁我哋可以睇住佢都冇試閘啦，跟住而又淨係跳咗2課啦，跟住又係降班馬嚟嘅。咁我哋睇下佢以前嘅戰績，都係冇孭到佢咁重磅噶，所以都係可以放低呢隻先。而3號傳承者班德禮配徐雨石，我哋可以睇下傳承者，睇下呢個神操。我哋見到班德禮咧係有自己去跳呢隻馬噶，係同胡椒軍曹跳，而佢都係有試閘噶，試閘個走勢都唔差，咁所以傳承者會係我嘅第一選。跟住4號布文加州活力，加州系列不嬲都係中翼禮騎開啦，今次俾到布文騎，見下佢體重1097磅，今次1097磅嘅係頭咗14日。跟住咧上仗沿路走位放頭，臨尾俾人過跑第4名。上場咧就孭134磅，今場孭132磅，輕咗2磅。咁上場係2200米啦，今場縮落嚟跑1650米。我哋可以見到呢隻馬咧，之前跑1650米咧，都係可以入到頭3名嘅。所以第二選加州活力，報名嘅呢隻加州活力係我嘅第二選。然後千里如飛，艾杜拿千里如飛。咁見到呢隻馬啦，都練得好足啦，有跳下隻馬神操，都有跳好多啦，跟住都有去試閘啦，由艾少禮去試閘嘅，咁俾到艾杜拿騎。咁我睇下千里如飛呢隻馬嘅以前嘅戰績，都係留後，然後追上嚟。上仗跑咗1200米，發覺路程太短，都係爭翻場去翻1650嗰度跑。之前跑過1650，但係成績未如理想，所以今場咧我哋都係放低佢先，唔要呢隻千里如飛。跟住雙天寶馬梁家俊，雙天寶馬梁家俊，我哋可以見到佢唞咗115日。呢排嗰啲唞咗百幾日嘅馬，全部跑出嚟都係有成績，都交代到，所以雙天寶馬今次係唔錯噶，跑翻1650米。雖然之前交代嘅戰績唔錯，但係呢排梁家俊有馬喺手，都騎得唔錯，所以第三選雙天寶馬。然後太陽高高，周俊樂騎。咁周俊樂近排啲戰績大家都有目共睹噶啦，佢近排啲戰績真係不堪入目，所以太陽高高飛走佢先。威威父子，威威父子上仗3月9號跑，就唞咗10日，今次孭輕2磅，孭128磅，但係咧隻馬都係未預備好噶，所以威威父子都飛咗佢先。然後湯普森極速之子，極速之子唞咗52日，咁我哋見佢贏嗰場
贏嗰場由貝之人騎啦，1800米，一千貝之人騎1400米。咁咧嗰場咧係孭122磅嘅，但係今場孭127磅。睇下隻馬孭127磅，129磅，隻馬仲未應付到呢個磅數，所以都係飛走佢，唔要隻極速之子。好，10號同寶寶啦，由奧爾文騎，跟住伍彭志嘅。呢隻馬佢冇話啲咩特別試習啦，都冇話做好多快跳功夫啦，所以都係飛走呢隻馬先。佢11號朗日雪峰，朗日雪峰我哋可以睇到霍雲星自己試習嘅，我哋睇下嗰個試習。朗日雪峰，朗日雪峰，佢撳錯，3月11號，係啊，朗日雪峰呢度，睇下個試習片段先，等我哋見到係一檔由霍榮星策騎，咁同組嘅都有標誌星球啦、大眾福星啦、超越人生啦、海南寶呢啲都唔算弱嘅馬嘅，我哋睇下跑成點啦。內欄暫時包。好，好啦，開閘黃衫和到威都唔五塊，慢閘紅衫噶喎，我哋可以逍遙人生見到佢尾衣咁啊，無極勇將內欄暫時包尾啊，吞落嚟紫色衫、紫色放頭眼罩跑啦，中檔呢，見到仲有隻朗日隻健康之雪峰一直星嚟嘅。放頭跑好啦，啦。咁啊跑咗。我話就好，朗日去到雪峰啊，中途帶住海轉彎，南寶內欄慳啲腳程呢，就見到霍東方寶寶雲星咧第三、都係冇點推隻第四馬噶，噶嘛，外邊啊大都眾福星係灰馬中順住隻馬間拉合，咁走，以內順住隻欄無極馬咁騎。勇將紅衫尾四我哋睇臨尾直逍遙人路，生尾衣外邊呢，咁啊仲有和到威咁啊出邊嗰隻呢都係就標誌撳星河啦，住隻馬，內欄包尾健等隻康之馬就咁星嚟嘅。走噶咋，好啦，最後200啦。埋走得邊朗日好順噶。雪峰咁啊，仲係佔朗日先嘅，雪峰係得入邊30分追上去，嘅咋評分，紅衫啊佢係無極贏同場啲勇將六十六綠衫中檔，十幾分嘅東馬，方寶所以寶喎，越逼越近添啦。外邊灰馬見到朗日大眾福星雪峰最出紅。係真係好 fit，所以朗日雪峰係今場我嘅重心。今場 win pay 朗日雪峰。好，我哋再睇埋最尾嗰隻。着領先田雞騎，咁田雞呢排啲成績都比較差啦。咁呢隻馬都係飛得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我哋睇翻今場推介3號傳承者、4號加州活力、6號雙天寶馬同11號朗日雪峰。至於投注策略咧，首先建議大家可以試下11號朗日雪峰1 win 3 place。呢隻馬可以見到今次真係好有狀態啊！個試集已經見到隻馬真係好 fit。而至於四重彩4連環，咁我哋就可以試下買傳承者、加州活力、雙天寶馬加埋狼人雪峰呢4隻，買四重彩4連環，或者狼人雪峰做膽，我哋買連贏，買狼人雪峰做膽，破3號、4號、6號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哋上集第一場嘅分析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聽日滿載而歸，贏得開看。同埋呢個都係新 channel，希望大家都多多支持，有錢一齊贏。我並唔介意話咩買咗邊隻馬而令到嗰隻馬嘅賠率低咗。講真，真係真心有錢真係一齊贏馬會嘅錢，所以希望幫到大家。聽日一齊賭贏馬，一齊贏馬會嘅錢，贏係一種習慣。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咁記得留言、訂閱同分享，多多支持我馬仔，多多支持馬仔講馬頻道，多謝大家。